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紙上談機呢個 channel，我係 No。咁啊，今日我哋繼續呢個電腦101呢個系列啦。咁我哋今次就會講呢個主機板啦。咁主機板嘅作用係咩？咁其實主機板都好似人嘅血管咁樣樣，或者啲神經啊咁樣樣，咁負責咧連接零件啊、送電呢啲操作嘅。咁咧佢咁就要連接 CPU 啊、顯示卡啊、RAM 啊、你嘅儲存裝置啊、散熱風扇啊、擴充卡呢啲咁樣嘅部零件啦。咁咧，首先講下佢哋嘅大細先啦。咁我哋而家用緊呢個例子就係一個華碩嘅 X870E Pro Arc 嘅主機板。咁佢嘅 size 就屬於 ATX 嘅。咁佢對上有 eATX 啦，對落有 MATX 同埋 ITX 嘅。咁你個機箱咧，只要 support 到，如果 support 到 eATX 嘅，咁你對落嗰啲都 support 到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個機箱淨係 ITX 嘅話咧，咁你以 MATX 啊、ATX、eATX 呢大過佢咧就用唔到噶啦。咁所以大家記得要留意呢樣嘢啦。咁佢哋大細嘅最大嘅分別咧，其實就係佢哋嘅擴充性嘅啫。咁呢樣嘢就要睇下你哋有冇需要用到呢樣嘢啦。咁通常就預多唔預少嘅，盡量都會揀翻 ATX 或者 MATX 嘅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除非你真係好想砌細機嘅啫，咁嗰啲就先會揀 ITX 嘅機。咁就如果唔係，通常都係揀 ATX 或者 MATX 嘅。咁首先 CPU，咁 CPU 就會裝翻去紅色框框呢個位置啦。咁你留意翻 CPU 就會有我哋圈咗三個位啦，咁就兩個粒位同埋一個三角形箭嘴嘅。咁對翻主機板嗰度咧，就會有翻對應嘅粒位同埋一個箭嘴，咁你就去安裝翻佢嘅。咁就唔好大力出奇蹟啦，咁就會整壞個主機板同埋個 CPU 都唔出奇嘅。咁咧 RAM 咧就會幾睇就會裝佢翻紅色呢個框框啦。咁通常咧就會裝佢由左至右第二同埋第四條嘅。咁就當然呢個要睇翻主機板啦，但係正常嚟講都係裝翻佢個位置。咁就留意翻咧，佢個機體咧，咁就黃色箭嘴嗰個接住咧，就好似頭先 CPU 咁樣有個防外嘅插口嘅。咁就都係唔好大力出奇蹟啦。咁就唔會 work 嘅，你大力出奇蹟都好。咁就呢個位置就係供電部分啦。左上角咧就係屬於 CPU 供電。右邊嗰個咧就屬於主機板供電，即係之後會俾電俾翻你啲風扇啊，嗰類嘈 USB 啊，嗰類裝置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紅色嗰個框框咧，就係紫色框框同埋藍色框框都係叫 PCIe 插槽嘅。咁佢嘅作用咧，通常就係插啲 PCIe 裝置，例如係顯示卡。咁咧，通常顯示卡咧就會安裝喺紅色插槽嗰個位置。如果你有其他 PCIe 嘅裝置嘅話，例如好似下面嗰個 PCIe WiFi 卡呢樣嘢咧，咁就會插去紫色或者淺藍色個位。但係通常就建議插去最低個位。點解咧？因為咧通常咧會講到一個叫PCIe 通道分割嘅東東。咁就依家唔講住啊，我一陣間先講。通常咧最大問題咧就係顯示卡，依家啲顯示卡咧佢係好大嚿嘅。通常就會2至3都中高階卡嘅話咧，都起碼2至3毫抽咁，甚至去到4毫厚度嘅。咁咩係四槽厚度咧？咁我應該會再講嘅。咁首先講埋先。咁就我哋個 GPU 咧，通常會用到 X16呢個物理插槽嘅。咁就咧，通常最頂嗰個咧就會用晒16條啦。咁通常 PCIe WiFi 卡就用到一個嘅，咁你見到好明顯兩個 PCIe 裝置嘅長度係唔同嘅。咁咩係插槽個厚度咧？咁呢度用咗兩個機箱嚟做例子啊。咁左手邊就係 Antec 嘅 CX500M，咁紅色呢個框框咧就係1槽，咁就1槽噶啦。咁頭先話啲顯示卡會用到2槽、3槽，甚至去到4槽嘅，咁佢就你乘翻4。用翻4個搭落去，咁佢就會用到4槽咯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右手邊嘅 Y70 啦，
70啦。咁綠色嗰個咧，佢係半高嘅，咁佢又窄身少少。你見到以前咁有陣時可能貨有一啲細啲嘅裝置，佢可以用啲半高嘅形式去插嘅。咁另外黃色咧就係嗰啲垂直插嘅。咁通常你就會個機箱會跟一啲叫做垂直顯示卡嘅轉接器。咁就跟住 M.2 嘅儲存裝置咧，咁通常放喺呢個位，呢我哋框住咗4個位嘅。咁通常咁就代表你可呢塊主機板你可以放4個啦。咁咧，如果頭先睇嗰啲咧，其實係嗰個散熱片嚟嘅。咁如果冇散熱片咧，就會大概係呢個你見到框住咗呢個樣嘅。咁就大概可能會攞。有陣時睇翻啲主機板啦，咁就可能會黃色圈住呢位，就可能係一啲卡扣啊，或者螺絲鎖翻住你個 M.2 嘅儲存裝置嘅。咁呢塊主機板就係 MSI 嘅 B850 記名 WiFi 嘅。咁我哋講下其他插頭啦。咁咧頭先我哋講嗰啲供電啦，咁有啲主機板會有輔助供電嘅。咁我哋叫睇翻呢個 M，咁我哋平時用。頭先一路攞嚟做例子就係 X870E Pro R 咧，華碩嘅。咁就佢淨係得嗰兩個插口嘅啫。但係咧頭先講另外出現咗嘅 MSI B850 機名 WiFi，佢其實多咗個綠色框，嗰個就係輔助供電嘅。咁佢呢個輔助供電係負責俾可能 USB 啊、風扇啊呢啲裝置嘅啫。咁另外咧，佢 X870E 嘅上一代Pro R 系列咧，即係 X670E 咧，佢就多咗個深橙色個 part 咧，就係負責機箱 Type C 供電嘅。咁佢呢個供電就可以俾到60W，但係佢新嗰塊板咧就冇提供呢個功能嘅。唔係冇，但係咧佢又閹割去到得翻30W定唔知20W咁樣嘅啫，就唔係60W。咁當然呢兩個輔助供電同埋呢個 Type C 機箱 Type C 額外供電，你係咪一定要插咧？唔一定嘅，你可以唔插嘅。但係紅色框框嗰啲，你就一定要插嘅。咁就講下 USB 插頭啦，因為你啲機箱會有 USB 嘅插頭噶嘛。咁你就要對應翻你要插嘅位置。如果你有機箱有 Type C 嘅，咁你要插翻綠色嗰個位置。如果你個機箱係有 USB A 嘅USB A 插頭，而且佢係行USB 3嘅速度咧，咁佢就插翻藍色框框個位置。咁如果 USB 2嘅話咧，就插喺紅色框框嘅位置。咁另外咧，有啲可能風扇控制器咧，咁佢都會用到 USB 2呢個9偏插口嘅。咁如果你話你發現有啲問題，例如你嘅機箱有 Type C 可以用，但係你嘅主機板冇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試下揾下，可能例如呢個圖入面呢個 USB 3 19偏轉翻做 Type E 嘅轉接器，咁去俾翻可以令到你個機箱用到 USB C 咁樣嘅。咁咧然後跟住紅色插咗呢個框框就係插翻啲 SATA 嘅裝置啦，咁可能係 SSD 或者 HDD 啦。基本上呢個位都係淨係插儲存裝置嘅啫，唔會插其他嘢嘅。咁呢個就係前板邊嘅插頭啦，通常係 Front I/O 啦，咁叫。咁佢最主要咧就係開機掣啦，或者可能 reset 掣啦，仲有機殼喇叭啊、指示燈呢啲嘅。咁通常咧就係開機掣係必要嘅啫，其他嗰啲都係 optional 嘅，即係唔一定有嘅。咁冇做嗰啲都唔冇話有啲咩大問題嘅。咁另外呢，仲有啲其他插口啦。咁紅色嗰個框框部分就係機箱嗰個3.5mm 個插口啦。如果你有嘅話，咁如果冇嘅話，咁你就唔使插啦。咁紫色嗰啲位就係機箱風扇。咁你就唔一定要插晒嘅，都係你有就插，冇就唔使插啦。咁 ARGB 燈效就係如果你有想玩啲燈光效果嗰啲咧，電子花車啊咁樣樣，咁你就要插翻去呢啲位啦。咁如果你個機箱風扇係有 RGB 燈效嘅，咁佢就會有兩條線分叉咗兩條線，一條就係插翻紫色啦，一條就係插翻呢個橙色嘅。
咁如果你 CPU 嗰個散熱器啦，咁佢就呢塊主機板就有兩個啦。咁你通常淨係插一個都 OK 噶啦。咁如果你係用嗰啲水冷嘅，咁你就插埋個泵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就運作唔到嘅。咁唔同主機板有啲咩分別咧？咁先講下晶片組先啦。咁 Intel 嗰邊咧就分 set 啦，高階嘅 set 啦，中階嘅 B 啦，同埋低階嘅 H 嘅。咁 AMD 嗰邊咧就主要分 X 先啦、B 啦同埋 A 嘅。咁喺 B 同 X 後面咧有機會有個 E 嘅分類嘅。咁就係、咁就係一啲延伸型號啦，咁樣咁個睇法咧，下面呢度就寫咗，咁我唔講啦。咁大家唔同晶片做啲咩分別咧？去 Intel 嗰邊先啦，Z 系列嘅主機板咧就可以 CPU 同埋記憶體咧都可以人手去超頻嘅，喂。咁 B 咧淨係就記憶體可以超頻嘅啫，而H 咧就做唔到超頻嘅。咁 AMD 嗰邊咧，X 咧就可以 CPU 同埋 RAM 超頻啦，B 咧 CPU 同埋 RAM 都可以超頻嘅，但係 B840就做唔到嘅，就留意翻呢樣嘢。咁 A 咧就 A 系列嘅主機板就淨係 RAM 超到頻嘅啫，但係 CPU 就唔超頻嘅。咁另外佢哋就啲晶片組咧就會影響佢哋嘅擴充性啊、USB 啊、SATA 啊、M.2 嗰啲儲存裝置嗰啲插口嘅數量嘅。咁等級越高咧，通常呢度會越多嘅。咁先咁 AMD 依家嘅 AM5平台咧就有88系列啦，同埋68系列嘅。咁 X 就頭先話高階啲啦，咁八字頭就係代表佢88系啦，70就係代表佢嘅修訂呢個等級啦。咁通常咁如果係有 E 嘅就代表佢係最高階啦。咁你見到啲88系咧就佢又冇 A 系列嘅，佢就得 X 系列同埋 B 系列嘅啫。咁68系咧，佢就有68 X 系列啦、B 啦、A 啦都各有嘅。咁佢另外特別少少咧，第一個要講嘅就係 B840啦，就頭先都講過啦，佢係 CPU 超頻唔到嘅。咁就其實就因為佢，而且佢嘅功能性上咧，同 B850咧價錢差唔多，但係功能性咧就閹割咗唔少嘅，所以通常我又唔建議買 B840嘅。咁另外 A620A 都係啦，都係雖然佢嘅定位上都係 A620嘅更新版，但係因為就係閹割咗少少咧，通常我都唔建議嘅。另外咧 B650E 啊、X670啊、X670E 啊，因為呢啲都係叫上代產品咧，基本上你唔會好揾到噶。基本係啦，所以如果你揾到佢夠平，咁當然你可以買，但係如果揾唔到咧，都係正常嘅，因為已經基本上俾新嘅版本取代咗噶啦。咁如果你想揾啲舊啲嘅版本嘅話咧，上一個平台嘅話，咁佢就有500系列啦、400系列同埋300系列咁樣樣嘅。咁係啦，如果你想可能買下啲二手零件啊，咁就可以睇下呢啲系列啦。咁咧先講埋，然後講下 CPU 嘅支援系列啦。通常假設一出就買嘅話咧，X870800系列嗰類咧，七嗰啲7000系嘅 CPU 啊、8000系嘅 APU 啊，同埋9000系嘅 CPU 咧，都係原生支援。如果600系列嗰啲話，即係 X 六字頭嗰啲咧，咁就7000系列即係一定要原生支援啦。咁8000系列嘅 APU 同埋9000系列嘅 CPU，咁你就要透過 BIOS update 佢之後用到嘅。咁1000系列、2000、3000同埋5000咧，咁就用唔到啦，因為嗰係上一個平台啊嘛。咁咩係 APU 咧？我呢度就唔會講嘅，唔會講住，遲啲有機會就再講啦。咁呢度就講埋 Intel 嘅平台啦。咁暫時嚟講，最新個平台就 LGA 1851啦。咁佢就淨係得800系嘅啫。咁就都係 Z 就最高啦，B 就中階啦，H 就最低階最入門啦。咁跟住就係
睇翻佢就冇咁多咩 E，佢就冇啲咩延伸型號，即係冇啲咩 E 啊嗰啲嘅。咁就90就最高啦，60就最中階啦，10就入門啦咁樣樣，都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上一個平台嘅話咧，咁就 LG 1700啦，咁就佢有700系列同埋600系列嘅。咁就留意翻咧，佢哋各自咧都可以有 DDR4 嘅記憶體型號或者 DDR5 嘅記憶體型號。咁如果自己要買嘅嗰陣時，就要留意翻用翻啱嘅記憶體啦，咁就唔好買錯啦。咁同埋大家都見到咧，700系列咧佢又冇出 H 晶片組系列嘅，佢就得600係有 H 嘅啫。咁 CPU 支援方面啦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LGA 151就係負責 Core Ultra 200系嘅 Core Ultra 系列，咁14代咩 I 14代嘅 I 系列咧，咁就啲完全唔支援嘅。咁如果你係用緊啲 C790啊、B660嗰啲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到12啊、13、14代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用緊600系嗰啲，咁你可能有機會要 update 8先用到13、14代嗰啲啦。咁咩係 BIOS 咧？就係佢通常依家嗰啲其實叫準確啲講係用叫 UEFI 嘅，咁但係通常啲人都叫慣咗做 BIOS 嘅，就係 Basic Input Output System。佢係一個好迷你嘅 OS 嘅，迷你嘅 OS 啦。咁通常用 Megabyte 嚟計嘅，即係其實可能你幾張相已經大過呢個作業系統噶啦。咁啊，通常就要佢就去讀翻你有啲咩 CPU 啊，要俾幾多電啊，啲風扇嗰啲設定啊，同埋你記憶體嗰啲設定啊，咁樣樣嘅。咁啊，講下啲 PCIe 嘅兼容性啊，即係頭先嗰啲插顯示卡嗰類咧。咁呢啲插口咧就向下兼容嘅。咁自己最新市面上用到咧都係 Gen 5啦。咁對落有 Gen 4、Gen 3咁樣樣嘅。咁咧，大家留意翻咧，如果你係特別當你新機就基本上難啲遇到呢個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係舊機想換新卡嘅咧，咁你留意翻你個顯示卡同埋你個 PCIe 插槽嗰個第幾代啦。咁因為咧佢就會兩樣嘢都會攞晒佢兩樣嘢最弱嗰個項目嚟行嘅。咁就 Gen 5嘅16x16同埋 Gen 4。擺色先，咁佢就會行 Gen 4啦。咁第一上面嘅圖表都寫咗啦，即係但係如果你係顯示卡佢行 PCIe Gen 5嘅大8咧，但係你嘅 PCIe 插槽係淨係得 PCIe Gen 3嘅816嘅話，咁佢就會行，因為佢會攞晒兩者最弱嗰邊一齊行啊嘛。咁佢就行咗 PCIe 嘅 Gen 3，但係就係行大8嘅速度嘅啫。咁大家都要留意翻你哋嘅 PCIe 插槽係第幾代啊？第幾長啊？咁樣樣點解會咁樣講呢？因為通常呢，就算依家嘅中低階嘅顯示卡咧，都要行足 PCIe Gen 3 by16，即係黃色圈圈嗰個數字以上，先至冇性能損失嘅。如果你係行少過呢樣嘢嘅話咧，咁你就會好大機會遇上性能損失嘅。咁就變咗你就會蝕咗啦。咁即係紅色圈嗰個速度啦，就會變咗。咁先講埋呢個 PCIe 呢個通道啦。咁就呢個就如果你要通常呢啲係你要另外再加 PCIe 裝置，例如你想行多過一張 GPU、多過一張顯示卡嘅話，先會用到 PCIe 分割呢個功能嘅。咁咩係 PCIe 分割呢？先講咗最常見嘅情況先，即係你就咁一張顯示卡。咁咧，你一張顯示卡加一個 M.2 嘅儲存裝置嘅話咧，因為一個 CPU 就提供20條 PCIe 通道啦，就係4+16，4條咧就係俾呢個儲存裝置，16咧就係俾呢個顯示卡啦。呢個係最常見嘅情況啦。咁但係情況二係咩？你插多可能兩張顯示卡，咁咧佢就會變咗16嗰度咧就分拆咗兩條8，咁就4+8+8咁樣樣。
4條依然係俾 SS 你個 M.2 嘅儲存裝置用啦，8條咧就俾你第一張顯卡，8條就俾第二個 PCIe 裝置，例如第二張顯卡咁樣樣。然後咧情況，佢呢個主機版情況下咧，就會有情況3嘅，就係你可以，如果你用第二條 M.2 嘅儲存裝置嘅話，佢會另外將你原本其中一個8嗰度咧，就分拆出嚟變咗4+4，即係橙色個位原本係8，變咗4+4咁樣樣。咁變咗你個 PCIe 裝置就會用咗4呢個速度去行嘅啫。咁但係呢啲功能咧，唔係塊塊主機板都有嘅，或者佢哋嘅分拆嘅方式都唔同嘅。咁就大家都要留意翻啦。如果你有好多 PCIe 裝置要插嘅話，咁另外咧就係佢哋嘅背板啦。你見到唔同晶片組咧，佢哋提供嘅功能咧都會唔同嘅。最簡單直接就係你見到左手邊 X870E 咧，佢哋差唔多全部 USB 都係10G以上嘅，淨係得一個 BIOS 嘅 USB 係2.0嘅，其他都係10G以上嘅 USB 嘅，仲有3個 Type C，而且當中2個仲要係 USB 4添咁樣樣嘅，而且佢另外特別啲咧，佢有個10G嘅有線網絡插口。通常呢個位就係俾一啲，因為佢始終呢塊主機板係 target 啲創作者，咁佢嗰啲插孔係可能俾駁翻 NAS 嗰類嘢去用嘅。咁咩係 NAS？我呢個位都唔講住，有遲啲有機會會再講。但係我相信你上網揾都有好多人拍過 NAS 係乜嘢嘅。咁另外都見到啦，呢左手邊就有 WiFi 7，右手邊就冇，就係 WiFi 6E 嘅啫。而且佢 USB 插口都少啲。咁點樣？如果你唔想理咁多嘢，唔想睇咁多嘢，淨係睇樣，可唔可以知道主機板嘅等級呢？可以嘅。咁點樣知呢？呢度有3塊主機板先啦。咁頭先左手邊就係我哋一路係咁用嘅例子係華碩嘅 X870E Pro R 啦。跟住中間咧就係、都係3塊都係華碩嘅。咁中間就係 Prime 嘅 B850MK，右手邊就係 Tough Gaming 嘅 B850M Plus。咁調一調位啦，見到綠色個位就係儲存裝置啦，黃色位咧就係供電模組啦，即係負責將啲電壓分配俾呢個 CPU 內部咁樣樣嘅。紅色個位就係你個電源供應器直接俾電入嚟個電量啦。咁你見到咧 X870E 咧，綠色佢有4個啦，黃色咧佢係大嘅，最大嗰個啦。雖然紅色咧佢同中間嗰塊 Tough 咧係一樣嘅，但係咧佢同右手邊咧得一個就唔同啦。你見到好明顯咧，右手邊嗰個咧，佢供電模組黃色個框框細好多啦，紅色俾 CPU 供電咧就得一個啦。而且儲存裝置嗰部分咧就係得2個嘅啫。但係你要留意翻中間嗰塊同埋 Prime 呢塊咧，都係叫標示為 B850嘅喎，B850M 嘅喎。但係即係佢定位係差唔多嘅，但係你見到其實佢哋都有唔少分別。咁好明顯就係 Tough TF 呢塊咧就用料會好啲嘅。咁就通常就用呢幾個呢啲嘅位置去判斷邊塊用料好啲啦，最簡單嘅直接方法。咁代表咧，如果你要可能要用 Ryzen 9啊呢啲 CPU 啊咁樣樣，咁你就可能要揀翻中間啊或者左手邊嗰啲 CPU，中間呢啲主機板去用啦。咁如果你話 Ryzen 7或者 Ryzen 5嘅，咁當然你話右手邊嗰塊其實都搞得掂嘅。咁點解要咁樣睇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俾嘅電唔夠咧，你係跑唔喐嘅。
佢係因為唔夠力去跑，所以咧就通常咧，雖然右手邊嗰塊咧你係可以放到 Ryzen 9嗰啲嘅 CPU 嘅，但係就唔會建議咯。咁另外第二個地方咧就係睇佢背板頭先嗰啲 USB 插口嗰啲裝置。咁你見到咧，頭先都係嗰句啦，有講過啦。好嗰塊咧就全部都係除得一個係2.0嘅，其他都係10G以上嘅，而且佢有線插口咧就有2個啦，一個係10G添嘅，而且佢仲有 WiFi 7啦。但係咧，你見到另外嗰兩塊 B850咧就冇 WiFi 喺度嘅，咁你就要另外加 WiFi 啦。如果你買呢兩塊嘅話，咁另外咧，通常用料比較再入門啲嘅話咧，你會見到 Prime 嗰塊咧，佢有塊金屬貼片嘅。咁呢塊就係背板啦，係 Black 嗰個係啦，咁就嗰個主機板背板咁樣樣。咁你如果留心啲睇嘅話，你見到佢啲 USB 嘅速度啊、數量上啊，都係少過對上嗰兩塊嘅。咁呢一塊亦都一樣冇 WiFi 喺度啦。咁如果你有需要，你就要另外再買咁樣樣。今次嘅電腦101就去到呢度。對於主機板嘅問題可以留言。中意呢條片覺得有用嘅，可以俾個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俾其他朋友睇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